嗱，我敢保證90%嘅海景房你都做咗水魚，你都買貴咗啦。今日我帶大家嚟睇嘅呢個筍盤咧，就係位於順寮灣嘅一個九銘御海啦。喂，點為之筍先？嗱，我哋而家一手嘅在售價35萬，仲要係細積380尺嘅啫，仲要係低樓層。咁我哋二手嘅一個掛盤價咧，25到30萬都係賣到400到500尺嘅啫。但係我哋今日呢一套筍盤咧，全盤16萬。直接可以攞低我哋一個580尺嘅一個筍盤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下景先。嗱，今日嘅天氣可能冇咁好，大家睇海嘅一個景色可能冇咁靚啦。咁我呢個順寮灣咧係處於內灣嘅，相對於我哋一個雙月灣嚟講咧，佢個風浪係冇咁大嘅，但係咧天氣都非常之舒適，一有風吹入嚟嘅，起碼我哋一個內灣咧係唔會潮濕嘅。咁我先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九銘嘅一個配套究竟係點樣啦。嗱，一眼望去先係我哋一個 UFO 泳池啊，呢個係最大、最靚、最有標誌性嘅一個網紅打卡點啊！一到夏天，非常之多遊客、靚女啊過嚟呢度打卡嘅，非常之靚，浸住個泳池，睇住個海，係咪先？嗱，放眼望去就我哋一個商業街啦，成個商業街咧係由200個商鋪去組成嘅。咁你嘅衣食住行好容易就可以滿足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唔想落樓咧，我哋直接叫個外賣小哥送埋上樓都得。嗱，除此之外，咁我哋最關注嘅就係旅遊景區食嘅一個問題啦。喂，旅遊景區食係會唔會好貴咧？唔使擔心，我哋呢個業主食堂咧係有7折嘅一個優惠嘅，13個8你就可以食到叉雞飯、燒味飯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人會擔心交通嘅一個問題。交通咧，我哋巴士站就喺嗰度。15分鐘到20分鐘一個車程就可以到我哋呢個惠東南站啦。咁惠東南站直達去西九龍嘅車程咧，僅需1小時嘅啫。而且我哋巴士站每日都發車嘅喎。除此之外就我哋一個16萬平方公里一個東湖啦，你可以喺入邊露營、燒烤、釣魚，點都得啊！佢係一個原始生態嘅一個靚景嚟噶啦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馬上上去睇樓先。嗱，上到嚟我哋呢套筍盤都可以睇到 B1 棟嘅2303，一套中高樓層嘅。我哋睇到我呢套筍盤，推門一睇，就係一個大單間。如果你有關注我哋一個影片咧，都可以見到，其實我哋好多都係介紹呢種佢，因為好多業主買落嚟都係交俾酒店去託管嘅。咁你話如果呢兩個床嘅一個位置咧，你話想話利用好咧，我哋切走一張床喺度整翻個梳化，喺度整個投影儀啊又好，睇下電視又好，都係好方便嘅。成個空間利用率會比較高，相對於我哋一個一房一廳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呢一邊入門嘅話，其實隔離就係我呢個衛生間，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可以睇到呢邊係坐廁，同埋我呢個淋浴間咧，你睇下我咁大隻行入嚟咧，起碼仲可以企多3個人都冇問題嘅。同埋我哋入門嘅一個右手邊啦，呢度係我哋煮飯嗰個地方，我哋呢啲櫃啊，都係空間都係好大嘅，可以睇到都係正常可以使用嘅。咁隔離就有呢個衣櫃啦。衣櫃一個位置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放下啲雜物啊，咁完全冇問題。然後我哋出去睇下我哋一個陽台先啦。我呢個陽台咧有成8到10個方咁大，可以睇到非常之大。望出去景，因為依家嘅話係下午嘅一個4點半嘅一個時間，可以睇到今日嘅天氣陰陰地，但係你望出去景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因為呢個 B1 棟嘅一個位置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一線望海，而且通風。佢係一個西南朝向580尺。再喺度重複俾大家，我哋呢一套筍盤咧係全款16萬就可以攞低噶，580尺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，好多人睇落去似酒店，會覺得係一個公寓嘅一個性質，但係實質唔係嘅，佢係一個70年產權嘅，而且房產證上面咧係明確寫明係70年產權嘅，所以大家唔好俾一個眼前嘅一個景象會俾佢迷惑啦。咁如果你對呢套樓有興趣嘅，直接喺評論區評論我，或者直接私信 WhatsApp 我都係冇問題嘅。關注我哋商人挖寶，了解更多嘅一個筍盤啦。